今日太熱，真係太熱。今日係天文台首次呢個極端酷熱警告啊，係極端啊！而家嘅溫度咧，我睇翻先。頭先我睇過咧，出面啲圖出嚟咧就40度，不過而家呢度都唔差，而家係有35度咁啊！咁熱咁啊，嗱聲快啲搞掂啦，翻屋企慳冷氣。咁其實咧，今日出嚟咧就上次同大家即係講過啦，即係呢支即係深口呢支咪啦。其實大家都好有興趣，即係呢支咁嘅咪咧，咁就幾得意啊，可以換 mon 可以成。咁好多人都話啦，喂，咁啲聲佢點啊？咁其實我覺得 OK 嘅，因為我都唔會用啦，即係 OK 先用啊，唔通揀用咩？咁其實我自己手上咧有好多其他咪嘅，即係我有其他牌子啊，其實你噏得出都有啊，咩 Saramonic 啊、Rode 啊、DJI 啊、Synco 啊、Holy Land 啦，其實乜鬼都有嘅。咁但係即係有陣時因應唔同情況用唔同咪啦，我都係咁樣嘅，即係工具嚟嘅啫嘛，冇一個話邊個一定係最好嘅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今日就啱晒啦。咁不如咧同大家咧出嚟咧試咪啊！咁熱攞嚟試咪最好啦，因為其實都唔係嘅，其實即係純粹係今日咁啱今日咁熱，同埋其實好似話嘛，好似話今日係30號啦，咁啊5月30號，好似話咩6月1號打後8日都話落雨嘛，咁落雨又唔係試唔到咪嘅，咁但係就係咯，即係如果而家好天試咗先啦，咁落雨有其他嘢影嘅，即係有其他嘢可以試嘅，咁但係就而今日就同大家試下咪，咁啊〜係啊，試咪咯。咁喺開始條片之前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有咩意見可以下面留言俾我啦。咁對支咪或者對其他咪有啲咩意見咧，隨便去問，隨便去講，係啦。咁大家一齊傾下。咁啊未睇呢條片咧，大家可以翻去之前嗰條片度睇下都得嘅。咁我哋今日就開始呢條片先啦。咁我而家咧其實就試緊咧呢個 Saramonic 嘅Bearing Me 啦，咁就係一個唔可以插得3點，但係可以換個屏幕嘅一個咪。咁而家其實咧，我側邊咧係一個單車徑啦，咁有環境聲、雀仔聲、公園聲，嗰邊有人去卡拉 OK 唱歌。咁我一陣咧試下咧，就用翻 set 30個內置咪去收咧，俾大家聽下個環境聲先。咁然後咧逐支咪咧，同大家咧去試一試嗰個聲係點樣嘅。咁我而家不如就轉翻咧，就 set 30個聲先。咁而家大家聽到咧，就係咧 set 30本身嗰支機頂咪嘅聲啦，咁就佢就其實就唔係唔用得嘅，用得嘅。咁就當然我就而家唔會做任何嘅 denoise 啦，唔會做任何嘅後期嘅即係改變嘅聲音嘅質地嘅一個嘅後期啦。咁啊，所以大家可以聽下，咁啊聽下聲音去辨別下咁幾隻咪嘅分別啦。1 2 3 4 5 6 7 8 testing 1 2 3 4 5 6 7 8 testing 1 2 3 4 5 6 7 8 testing 1 2 3 4 5 6 7 8。咁我而家就轉翻咧，即係頭先試緊呢支，咁我就聽聽佢個聲先。咁因為佢咧有2個 setting 嘅，一個就係普通啦，即係冇執 noise，一個內置執 noise，我都試埋俾大家聽下。咁我轉翻咪先。咁而家試緊咧就係 Saramonic 嗰個嘅咪啦，即係佢因為佢冇得插3.5啦，咁啊我哋今次咧統一大家都唔好插外置咪，就咁咧個咪上去個心口咧，究竟個聲音係點樣嘅？咁大家可以聽下啦。而家佢係冇開到佢內置嗰個嘅denoise啦，咁大家可以聽下聲先。1 2 3 4 5 6 7 8 testing 1 2 3 4 5 6 7 8 testing 1 2 3 4 5 6 7 8 testing 1 2 3 4 5 6 7 8。咁我而家咧就開翻佢入邊個 denoise 先。testing 1 2 3 4 5 6 7 8 testing 1 2 3 4 5 6 7 8 1 2 3 4 5 6 7 8 testing 1 2 3 4 5 6 7 8。咁跟住咧，我試下拆支roll 啦，拆支 roll 同大家試下先。咁咧呢套roll 咧，其實我都有幾套嘅。咁因為咧有陣時我哋唔同做嘢啦，或者我哋唔同嘅情況咧，都可能都會用呢隻咪。咁大家都見過之前睇過一條片就係講咧 roll 咧，即係激死我嘅，成日咧啲內錄錄唔到。咁其實而家我都係嘅，嗰啲內錄我當冇噶啦。即係雖然好似話已經 debug 咗，咁但係因為已經習慣咗呢樣嘢咧，係咯，我情願當佢冇啦，唔好到時就係啊，當咗佢有跟住就冇啦。係咁，我期望低啲，咁啊佢唔得就唔得啊！大家唔知佢一電開成日，其實頭頂一直升機聲唔知聽唔聽到。咁啊呢個就可以我估計佢個電開或者個聲音應該唔係好收到，即係可能就算收到啦，都係少少。大家喺頭頂經過啦，喺頭頂經過可能有少少聲啦。
但係冇辦法嘅，一陣咧我唔會叫到個直升機再盤旋多次，咁我試到其他咪嘅，咁純係俾大家聽下，即係咁啱聽下呢個咪嘅表現嘅啫。咁我而家換咗個咪先，換咗套 Wireless Go 嘅 Two， 咁就係內置咪，咁啊大家試一試。咁呢隻 Rode 咧，其實就有個問題嘅，咁因為咧我係冇買佢嗰個磁石嗰個啊，所以佢個夾咧係打橫嘅，所以我盡量向翻上啦，因為大家知即係其他譬如 DJI 啦，或者係呢個即係上咗嚟咧都係可以用個磁吸咧，咁啊將個咪咧向翻直，咁啊盡量翻直喺同一個位置嘅，咁我哋試下聽下個聲好冇？1 2 3 4 5 6 7 8 9 10 testing 1 2 3 4 5 6 7 8 9 10 testing 1 2 3 4 5 6 7 8 testing 1 2 3 4 5 6 7 8，勁啊！我哋個環境係頭先有直升機，而家有個救護車啊，唔係喎，好似係救護嘅電單車嚟㗎嚇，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啊？因為我見到個錶有喐嘅，可能有好細聲咁，但係有個錶有喐嘅，係啊，咁啊大家可以聽下。究竟佢入唔入到咪？咁同埋側邊都仲有人講緊嘢，咁我哋就試多次，試多次啦，係啊，聽多次啦，我哋試多次咪。1 2 3 4 5 6 7 8 testing 1 2 3 4 5 6 7 8 testing 1 2 3 4 5 6 7 8，咁呢支咧就係 Rode 嘅 Wireless Go 2啦。咁啊，佢係1開2嘅，咁但係就佢可以買1對1啦。咁但係就佢1開2咪嚟嘅。咁我哋就聽到個聲，我哋咧就轉翻咧就係 DJI 咪啦。咁而家咧就換咗 DJI 咪啦，因為有唔同嘅，因為除咗夾之外有個磁石啦，咁就可以咧磁翻喺後面，咁就可以咧即係唔使打歪支，即係打斜支咪，咁啊可以向翻咧個嘴嘅方向。咁但係咧大家都知道咧，即係佢冇得轉 logo 嘅性咧。如果你唔用啲夾咪嘅話咧，咁佢就會見 logo 啦，見到支咪啦。咁如果你唔想見到咧，其實就要夾翻啲3.5mm 嘅夾咪先得啦。咁啊而家咧就係一個內置咪嘅情況，咁大家可以聽下你個聲音啦。1 2 3 4 5 6 7 8 testing 1 2 3 4 5 6 7 8 1 2 3 4 5 6 7 8 testing 1 2 3 4 5 6 7 8。咁啊唔知大家覺得個聲音係點樣啦？咁啊我就覺得就係其實用邊隻咪都好啦。咁最主要係咁啱嗰個功能或者性咧係啱你嘅，即係例如你真係好想夾咪嘅，咁但係你揀埋隻上安力旺㗎嘛，係咪先？你又想可能有個充電盒嘅，但係你就買個 Rode 就要買翻個充電盒，咁好唔抵噶嘛。咁所以就係話咧，唔同嘅型號始終唔同牌子咧都有佢嘅好處唔好處啦。咁啊呢樣嘢即係大家考慮翻。咁我試下咧，而家就同大家咧攞上手睇下分析下啦，即係叫做唔同嘅牌子，即係呢三個大叫做比較流行嘅牌子啦。咁佢哋大約咧嗰個最大嘅分別喺邊度？咁我咧同大家咧介紹下。咁我哋執翻啲嘢先，因為成台都係嘢，大家睇。成台都係嘢，好，我哋執翻啲嘢，跟住同大家介紹下。唔係喎，試多樣都好喎。嗱，因為咧今日太熱嘅關係咧，我係有攞到風扇出嚟嘅。咁因為風扇有咩用咧？就係咧，如果我開盡咗擺隔離咧，究竟佢可以隔到幾多聲啦？我哋又試再試多次啦，不如同大家。咁我而家試翻咧個 DJI 先。咁我哋就驚風聲，因為我冇裝唔好，咁我開盡佢，然後唔好吹住個咪，係啦。嗱，而家應該係開盡咗個風扇嘅風聲嘅，咁唔知大家聽唔聽到我講嘢啦？咁啊，因為佢依家咧係真係開住咗嘅，係啦。咁佢冇吹住個咪，但係咧喺側邊開住咗擺側邊啦。咁我哋試下聽下啦，個聲係點啦？咁呢個咧就係 DJI 嗰個內置咪嘅聲啦。咁我而家試下轉翻咧嗰個Rode 同埋咧上模俾大家聽下嘅。咁而家就係換咗 Rode 個嘅 Wireless Go 2啦，咁大家可以聽下聲音啦。咁啊，我而家都係一樣開咗風扇嘅，咁啊同頭先情況一樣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聽下咧個聲音嘅分別係乜嘢。咁啊，同 DJI 比較下啦，或者同一陣咧上模比較下嘅。咁我哋就試下啦。1 2 3 4 5 6 7 8 testing 1 2 3 4 5 6 7 8 testing 1 2 3 4 5 6 7 8 testing 1 2 3 4 5 6 7 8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不如就換翻隻上模嚟啦，再聽下個聲音啦。咁而家咧就換翻上模力嗰套咪啦，咁大家可以聽下咧，即係我而家都係一樣開住咗風扇仔，咁啊個聲音係點樣啊？咁啊1 2 3 4 5 6 7 8 1 2 3 4 5 6 7 8 testing 1 2 3 4 5 6 7 8
testing 1234567八。咁其實佢而家就用緊個 original 嘅聲，就冇開到內置執 noise。咁一試下咧，就開埋個執 noise 聽下個聲。好，咁而家咧就係開咗上 Warning 咧嗰個執 noise 嗰個功能啦。咁啊內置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聽下個聲咧，究竟同頭先有咩分別啦？咁亦都係咧個風扇繼續開住嘅，咁啊側邊有環境聲啦，咁啊繼續我哋嘅測試。1234567 testing 1234567 testing 1234567 testing 1234567。咁啊，唔知你覺得邊條聲比較中意咧？即係有少少聲音嘅嘢就好難講啊嘛，即係個個人口味唔同。咁啊，大家記得係下面可以留言下咧，即係討論下你哋中意邊條聲音啦。testing 1234567 testing 1234567 1234567 testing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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1234567 1234567 testing 1234567。冇吹住個咪，但係咧喺側邊開住咗擺側邊啦。咁我哋試下聽下啦，個聲係點啦。testing 1234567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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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234567 testing 1234567。咁呢個上網嚟啦，咁啊之前咧同大家介紹啊，咁略略同大家講下啦，咁詳細咧可以睇翻之前嗰條片嘅。咁本身咧呢個上網嚟呢個盒咧，其實都好方便，因為佢可以咧即係擺翻啲線啊，跟住磁吸啊，全部係可以擺翻晒喺同一個位嘅。咁啊一盒過，咁啊另外手機夾啦，咁同埋咧即係嗰個咪咧。就可以完全喺個盒度，完全一套擺晒出去。咁呢個咧就方便翻咧，我哋即係出去如果用咧係個收納係方便嘅。咁但係啦，呢個盒本身係冇一個充電功能嘅，充電功能咧就淨係咧係翻個接收嗰度咧可以充翻佢嗰個兩支咪嘅啫。咁變咗咧，即係呢個咧就係嘅冇充電盒，但係咧佢呢個本身就係一個自己可以充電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佢一個嘅特色嚟啦。咁如果咧你話 DJI 咧其實有好有唔好嘅，咁咧好嘅地方咧就係佢叫做咧。有個獨立嘅充電盒啦，叫做係啦。咁但係咧，你知充電盒入邊咧，其實都係一樣啦。咁入邊咧係唔會擺到任何線嘅，咁即係擺到咧 iPhone 頭啦、Type C 頭啦，就俾你咧就做翻咧即係嗰個即係可能電話啦、拍攝啦，或者你咧有 Action 3啊、Action 2啊、成啊嗰啲咧 DJI 產品就插翻個 Type C 嘅。咁呢樣就方便，但係就任何嘅嘢咧都係擺唔到嘅，即係線材啊乜都擺唔到。即係話咧，你想插翻相機，你冇帶線咧就冇啦。就玩完啦，咁所以咧佢都有個布袋仔嘅，就唔係盒嚟嘅布袋仔。咁布袋仔咧佢都有翻啲線俾你嘅，正常嘅線啦。但係我唔係好明咧點解佢3.5mm 咧做一條咁嘅硬線咯？即係正常你其他牌子你會做啲長少少又好，遠少少，因為你要扭噶嘛，你個相機要扭噶嘛。呢個咧係我唔係好明嘅一件事啦。咁啊正常啲毛毛防風都有嘅。咁但係咧留意翻咧 DJI 呢個咪咧，如果最大嘅問題咧應該就係佢嗰個。3.5mm 咧，唔係淨係我㗎，好多人都會話咧個 3.5mm 咧係會唔係好夾嘅同我個咪。咁 DJI 咧其實個 3.5mm 都幾麻煩嘅，因為聽好多外國講咧，就算你插 Rode 嘅 3.5mm 都有機會唔夾。咁但係俾我發現咗一樣嘢咧，原來咧即係 Saramonic 嘅，即係唔係都賣嗰種廣告啊？即係真係唔係同我賣廣告，但係咁啱咧，Saramonic嘅 3.5mm 嘅咪咧係插落係完全冇問題嘅，即係我自己試係冇事，即係試咗好耐㗎啦，咁都係冇事嘅，咁係夾到落去嘅。咁如果大家用緊 DJI，亦都揾緊隻 3.5mm 係冇事，或者你用緊隻有事咧，都可以下面留言，咁啊大家交流一下呢個 DJI 嘅問題啊。咁啊，我就揾到隻係上網係 OK 嘅，咁啊唔使用嗰啲咧，即係雞淘寶嗰啲咧，即係雞到爆嗰啲聲咧，嗰啲線，咁我唔中意嘅。咁呢個係佢呢個 OK，咁呢個係一個發現嚟嘅。咁我哋試睇埋個 Rode 先。咁 Rode 咧本身我因為咧就冇點講咧，我冇攞晒1開2出嚟，我淨係攞咗呢套出嚟。咁啊 Rode 呢套咧咁就叫做嗱呢個電話我遮住先。
咁啊，通常咧即係係啦，咁佢咧同呢個DJI 一樣，都係咧可以除咗內置咪之外咧，都可以插 3.5mm 落去嘅。咁但係問題就係咧，佢咧就係一定要另外買。咁其實 DJI 都係要另外買嘅，佢就原裝冇跟嘅。咁但係好處就係咧，Rode 佢本身咧即係已經係有一個即係原裝嘅3.5mm咪俾你揀啦，即係話你唔使擔心咧買翻去唔夾。咁佢有2隻嘅，咁我都有買齊。咁都 send 都 OK 嘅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用緊 Rode 嘅話咧，咁其實就買翻原裝嘅話咧，都冇乜大問題噶啦。咁另外咧，其實3隻咪而家都有內錄聲嘅。咁啊，內錄嚟講咧，即係如果以內錄嘅質素咧，你一 Rode 咧，即係如果數據上 spec 嚟講咧，就應該最高，因為佢咧就係一個32bit 嘅檔案嚟嘅。咁比對另外2隻咧叫24bit咧，其實就起碼高一個 grade 嘅啦，咁就所以完全係唔同嘅嘢。咁大家咧呢樣嘢，如果好注重內錄咧，都可以留意。但係咧，即係嗰個 Rode 咧，始終都係啦，即係我之前試咧，成日都個內錄檔唔得啊。咁呢樣嘢係一個都幾麻煩嘅問題嚟嘅。咁呢個要留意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即係可能佢而家更新咗 OK 咗啦。咁但係因為我已經再冇理到個內錄檔啦，咁所以咧，唉，算啦，呢個當係一個無線咪就算嘅啦，我都係。哇！真係今日咧個溫度真係唔係講笑，坐一陣咧已經熱到濕晒，你睇下，唔知大家望唔望到啊？啲汗水，哇，係滴汗，真係滴汗嘅。咁啊，唔知大家覺得呢3套咪點樣啦？咁啊，亦都係個聲音咧，其實大家都可以討論下，因為唔同人有唔同口味嘛。頭先都講過。咁啊，其實3隻咪咧都有內錄，都係可以1開2。咁啊，只不過咧喺唔同嘅情況下，真係其實我又唔係叫你買晒嘅，只不過咧按翻你自己要求咧去買翻你自己啱用嘅咪就係啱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大家有咩意見咧，或者唔明白咧，都隨便咧喺下面留言問嘅。咁希望你中意今條片，咁啊係一 like share 嗰個 channel 啦，同埋咧即係記得訂閱啊，真係 subscribe 好重要，因為咧我哋 subscribe 咧就其實就好難去我哋去再有動力啊，即係你 like 咗 subscribe 咗咧，我哋有動力啊，會開心啲。咁啊，呢3套咪有咩意見咧？即係可能我講漏咗，或者係講得唔詳細嘅，因為太熱啦，我頂唔順跌翻去啦。咁啊，大家有咩唔明嘅，下邊留言唔緊要嘅，問多啲，咁就我一答大家嘅。咁我哋今日講住咁多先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